眾望所歸，拜神雞出道。嗱，新鮮又唔食，有雞味又唔食，好食嘅又唔食，反正咧唔食靚嘢，專食隔夜嘅鞋霎霎、冇聞冇味嘅雞，而且仲有毛，冇毛我唔食㗎。喂，阿導演掹晒毛先啊你。好啦，毛就掹晒啦，因為隔夜雞真係柴柴地，但係柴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水分流失，所以冇咩滋味。咁我點處理咧？樂哥有一種方法令你覺得，哇，食起上嚟好似新鮮雞咁。好啦，我哋開波，你睇落去。咁我首先將啲雞咧，嗱斬咗頸先喺呢個位置先，然後咧呢嚿先。其實拜神雞咧，一般咧佢哋都求其咁蒸一蒸佢，或者係烚熟佢，即係留翻隔夜都好。但係熟起上嚟啲雞肉有啲鮮味啊嘛。嗱，一開二得㗎啦。嗱，雞斬之後咧，我介紹啲料先啊。薑同葱，有少米酒啦、啲糖啦、豉油啦同埋胡椒粒嘅。好啦，咁啊燒隻鑊啊，咁我哋放少油煎雞，就用花生油逼出雞油啊。嗱，咁煎咗兩邊咧，有啲焦香啊，啲雞油同雞肉咧喺加熱過程中咧更加香。少酒落啊，啲豉油落啊，加少水落咧，水油混合。雞吸水，油煎雞，形成一個水煎狀態。冇事啊，冇事啊，我以為碌日喎，係咁色靚啊！嗱，哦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俾啲胡椒啦。胡椒咧令到雞咧更加香，更加惹味。好啦，俾翻匙羹糖落去，想食好食嘅一定按落咁做。咁樣狀態咧，啲雞就唔會柴啦。嗱，通常個狀態咧係2分鐘 OK 啦。我落放開先。好啦，我哋呢度燒隻煲啊，然後咧將啲雞斬開件件先，斬雞快速過。快手快腳斬咗雞先嚇，然後燒隻煲，啲油落去，我哋放啲薑落去，包啲薑嚇，擺啲蒜頭落去，擺啲蒜頭落去咧，睇佢香啲咁多。爆咗啲薑咧，嗱有啲焦黃啊，有啲紅葱頭放落去先啊。嗱呢個時間咧，啲葱味、薑味、蒜味釋放出嚟啊，好香啊聞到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啲雞都減落去啦。嗱咁有咩好咧？滲透咗胡椒味嘅雞咧，咁啲雞咧，因為之前係隔夜雞啊嘛，佢少咗水分啊嘛，柴啊嘛，咁我哋要俾個滋味佢，等佢更加韌香，得唔得？嗱，成個過程呢個過程啊，大概2分鐘時間 OK 啦。我哋放啲紅椒件落去，靚仔啲啊。最後咧，將啲雞汁水啊淋翻落去啊，呢就係煎雞嗰啲雞汁啊，等嗰啲香味咧釋放出嚟。之後咧，我哋將啲葱灑翻上去。隔夜雞、拜神雞都整到雞煲咁香嘅嘢。哇！邊個話你隔夜㗎？拜神㗎？呢啲雞一出嚟嘅作品就係專業廚師嘅作品。其實咧，廣東人對隔夜雞或者係拜神雞咧忌諱就係我點樣整嗰番好食咧？拜神雞呢樣嘢好簡單，點解唔做咧？廣東靚仔要面嘛！拜神雞、隔夜雞能夠做到好似胡椒薑葱雞煲咁香嘅，我諗少之又少。試試先啊！哇！啲雞完全鬆翻晒，有汁有味，胡椒薑葱蒜味，直衝鼻腔。點解個隔夜雞拜神雞咁好食咧？我重新喚醒佢雞嘅生命，睇啲雞肉有雞汁，肉爽彈甘香。下次唔好再問我拜神雞點整啦，咁樣做非常好食，薑葱味充斥成口腔，全部滋味翻晒嚟嘅。下次要問拜神乜嘢咧？拜神豬肉咯。